一路支持我嘅人或者會留意我嘅人，就係我會想成為佢哋嘅光，即係等帶領佢哋離開黑暗。你嘅音樂喺我生命中係一盞暖光，因為當初我嚟英國嘅時候係疫情最嚴峻嘅時候啦，導致生活上有好多嘢都好難適應，甚至乎會覺得好氣餒。不過多得有你音樂嘅陪伴，令到我好似有個避難所同埋出口咁樣。多謝你喺我生命中出現，令我嘅生活重拾翻熱情，做翻自己想做嘅嘢，繼續追夢，不斷咁學習，向我嘅目標進化。有時生活上邊有好多唔如意同埋氣餒嗰陣，睇到你嘅作品啦，你嘅表現啦，你嘅音樂啦，真係可以令到我哋嘅心情開心翻晒㗎。我記得你講過你相信天道酬勤呢樣嘢，其實我本身就唔係好信嘅，但當我見到你一步步咁樣去證實呢句嘢嘅時候，我就明白到回報可能未必係一時三刻會有，但只要一路努力堅持唔放棄嘅話，終有一日會得到相應嘅回報。多謝你嘅歌陪我適應英國生活，慶幸有你嘅歌陪我走過低潮。多謝你作咗咁多好好聽同咁有啟發性嘅歌俾我哋，可以陪伴我哋好多高高低低嘅日子，就算幾黑暗都好，總會覺得有一點光一路陪我哋一齊行落去。無論係你所創作嘅音樂，或者你 cover 其他歌手嘅作品，每一首呢都可以打動人心啊！多謝你出現喺我哋嘅生命入邊，你嘅音樂俾咗我哋好多啟發同埋鼓勵。Hi Ian 你好，我好想多謝你所做嘅歌同埋曾經對 Hellos 講嘅說話，你真係成為咗我嘅一點光，令到我人生低潮嘅時候得到慰藉。球上的最後一朵花對我嚟講最似一個擁抱，因為一聽到開始嘅哼鳴部分，已經覺得你好似喺我耳邊同我講 Everything is fine 咁。抱抱冇尾熊係我最中意嘅歌，每次聽到個心都會好暖好 sweet， 就好似大家一直陪伴身邊咁。52赫鯨魚並唔孤單，同頻率嘅我哋一直都喺度。Ian 哥哥喺我生命入面帶俾我香蕉 pancake， 因為你知我好中意食，所以整咗好多俾我，多謝你。其實我好少同啲人講呢啲心底話，但係我想同佢講你要更加相信自己啦，同埋你覺得啱，覺得正確嘅嘢就去做。我覺得唔使太睇或者去跟足人哋話俾你聽要想做啲咩，因為我覺得你其實係一個好知道自己想點，亦都係一個我諗我其中一個最聰明嘅朋友。咁希望你嘅音樂會順利啦，good show 啦，同埋都希望我哋會繼續可以做好朋友。有一次你喺現場同我講過，你唔好放棄你對呢個世界嘅睇法。咁我記得我嗰時第一個反應就係有啲驚訝，因為諗唔到你會突然間喺現場講一句咁鼓勵同埋咁 deep 嘅說話。但係我係好感恩同埋好感激嘅，因為我知你係真心嘅，同埋我一路都有記住。Hello Ian 你好啊，首先恭喜你英國演唱會成功啦，亦都恭喜你有一班好好嘅 fans。其實有一班人可以唔分地域時間去一齊支持一個人，係一件好浪漫嘅事，因為呢一班人都會互相成長，互相祝福大家，係好無條件嘅一份愛。我哋久別重逢，亦都得到過佢哋好多鼓勵同支持，好多謝你拉埋呢一班人呢一種力量出嚟。我都想祝福你，希望你嘅音樂可以去到更遠，陪到更多人，加油啊！然之後要多謝舞蹈總監 Max， 同埋我哋8位嘅 dancers。同佢哋講就係我哋繼續互相扶持咯，一齊成為對方嘅光，一齊做更加多更美好嘅事出嚟。陳卓賢，多謝你成為我哋嘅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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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陳卓賢，Good show！相隔幾千公里，今日終於見到你，細場 Good show！ 陳卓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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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陳卓賢。
誒，陳仔加油啊！我哋仲有幾個鐘頭後就做 show，加油！耶！ Have a good show，一樣嘅個拜。